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用叻叻呢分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就要拆對戰拍檔，對戰拍檔唔係，係對戰拍檔啊。啲日文版。係啦，嘅日文。但係你要俾幾包？唔使再講嘢啦，你大家唔好再講嘢。好啦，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哋就要我哋就會分幾包俾我哋。哎呀，好煩啊佢！有冇講花名咧？我係意粉呢個。得，唔使數噶啦 ，OK 噶啦，俾多2包你。好啦，咁咧，其實我哋啲圖鑑已經係打晒星噶啦，已經有呢一啲係我超想要嗰啲。10包啊！呢一個係下邊嗰啲嚟㗎，唔係上面嗰啲嚟㗎。我8包就啫，我冇10包啊！我真係最中意係 SAR 呢張咯，跟住我最中意係呢張同埋呢一張都係 AR 入邊。我都8包咋。好啦，我開拆啦。你可唔可以俾多2包我啊？你拆完先啦，我拆先啊，我先係啊。好，我拆先。咁佢就有個邊係。白卡。係啊，你擺喺你自己個面側邊開啦。太渣啦，金包。白卡啊！直頭白卡。我覺得呢包會中阿魯咯。阿魯2包出奇蹟，我唔記得咗副講 First Pet Magic 2包出奇蹟，我都係 First Pet Magic。喂，我其中中意嗰一張，大家睇我個簿就知㗎啦。媽咪攞翻個簿過嚟，個簿。直接睇呢張得啦。呢一張係我其中中意嗰一張嚟嘅 ，good 嘅。咩嚇？全白卡，全白卡啊！哦，呢張卡呢個全白卡啊嘛。呢一隻係普通擴充包嚟嘅啫，冇 A spec。哦，第一張 AR 出咗啦。同埋我話俾你聽，冇歌 pack 嘅，係冇閃嘅。同埋我話俾大家聽啊，呢一個係擴充包嚟嘅咋，冇歌 pack 㗎嚇。高級擴充包先有歌 pack 嘅。哎呦，好。呢款就係高級擴充包啦。哦，我哋張紙都係呢個。有閃啊！有閃嚟了！你自己睇咗係咩？Hello，你俾佢 Hello 嚟。向前開啊！係啊，擺喺面側邊，逐張掹出嚟。又嚟？喂，唔係咁樣開卡啊嘛？你咩事啊？我又嚟啦！咁你唔係開卡影你睇卡啫喎。卡比就呢一張係 R 卡嚟嘅，終於都有一張。哎呀，個關，我係頓咗呀！ouch！會。係啊。咁佢就又有閃邊 L， 我就咁攤開啦。照打正，你開出嚟嗰陣時你就見到係咩嚟㗎啦。重複咗呢一張俾大家睇。俾你啊！咩嚟㗎？你又睇下。好勁喎！哎呀，好 L 咁勁嘅，唔係啊嘛？我都未有 L 啊！坑包係啊！整爛啲卡就有。我覺得呢一班應該係我掹咗一點走先。我其實我最怕嘅咧。我嗰班又係有好嘢㗎啦，俾大家睇下個邊。係
咩好嘢嚟嘅咧？唔得，好，大家開嚟睇下啦咁。我好中意嗰張啊！呢一張係其中我中意嘅 AR 啊！我哋幫佢入一入卡一套先。攞張卡套入，因為我好中意呢張。呢一張我係打1粒星，呢一張係打3粒星嘅。我拆爛咗啊，冇關係啦。你用價錢啊？我用價錢都唔得。你做咩唔開自己啲卡？你搞我啲卡嘅，咁好嘢啊！全白卡，我講出嚟俾你哋聽就得啦。如果係，我覺得講出嚟，我覺得最尾嗰包係最重。我拍到，好啦，有邊？R 閃邊。我覺得 SAR 就係其實我中意都難。咁因為我覺得我抄中嘅 SAR 都好嘅，跟住係地獄戰拍檔。普卡啊，唔好意思。哇！連續咁多包普卡嘅你。total 開幾多包啊？我 total 開8包，我會俾多幾包佢嘅。好，我哋。呢第一張，呢張我要卡，唔係唔好喺度刮我隻腳。呢張都幾靚。OK。唔係出保底啊嘛，咁快，好似係出保底，個牌一邊啲。如果唔係我就唔係R 嚟嘅咋，我覺得係保底。唔係啊，我頭先見到佢係 R 嚟嘅。有茶價俾我，係啊，要3個禮，係啊。有冇試啊？呢一個係土龍寶寶，咁樣只人個卡係手係咁。恐龍弟弟啊，嗰啲人叫做恐龍弟弟，土龍弟弟，龍弟弟唔係啊嘛？啱嚟啫。仲有土龍弟弟，係土龍爸爸。一部睇下。哦，好靚喎！土龍弟弟，唔得，我又要剪啊！我開始。渣閃。打閃呢一張有 AR 嘅，哎呦，sorry，俾你睇下 sorry，俾大家睇一睇，俾大家睇一睇個邊有冇好嘢，我唔望㗎，有冇好嘢？有冇閃？媽咪幫我睇，有閃，好似有啊！你話冇真係，呢個咩嘉賓嚟㗎？2盒寶貝，做乜嘢啊？寶貝啊 ！SR 卡啊！你真係見到咩？人物爆咩背脊都未出 SR 卡。都未出，唔好咁大聲啦！喂，你可唔可以向前啊？向前擦，唔係向你自己擦，你自己唔睇住嘅。哇！到我啦！喂，2包卡都係呢張喎，2盒卡都係呢張喎，開2盒。冇辦法啦。係咪？所以喺現時點買其實係咪有人磅過㗎？咁我問你大家一個問題啦，我想問。有方法知道佢入邊咩卡㗎？張嘢一樣。有機會爆倍嘅，如果你抽埋 SAR。好啦，而家其實爭一張 AR 出咗啦，或者爆倍咯。跟住咧，將 SR 都出埋啦。SR 已經重複咗啦。R 呢一張好似冇重複。
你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啲片就知道我哋有冇重複。送多包俾你睇，咁悶嘅你。喺度玩緊，唔知中咗啲咩卡。我唔知道我玩啊。佢中咗啲好嘢，可能佢喺度玩下玩下。未知，佢都係純粹傻下嘅啫。唔係啊，佢中咗好嘢。唔係好嘢，好卡好卡。我睇下都唔係好嘢嚟嘅。睇睇啦。咁樣鬥。從來過幻化。AR 啫，即係仲有一張 AR 係咩咧？都仲等緊。又見到呢一個人啊！人啊！人唔係人個包都係啊，有佢同有張細嘅。上次我哋開過嘅。算好㗎啦，有啲人直頭冇啊！話俾大家聽。有啲人話 A3 係爆盤咯，都唔知係咪真。唔一定係爆會嘅。爆配啊，唔係爆倍啊！有歧視人物嘅嗰隻鷹鷹。冇嘢，冇嘢嘅。我而家都係期望喺呢一張。如果抽中莉莉嗌嗰張，我哋已經回咗本嘅啦。即係莉莉嗌與蜜蜂嗰張，已經回咗本嘅啦嗰張。但係都未中就講啦。我覺得 AR 應該點樣種埋啲花啊、箭豬啊嗰啲啊，咁啊玩嘢。玩呢個大蛋，我又中 AR 啦！但係好似又係嗰隻羊咩咩。係咁啦！又係價值10幾蚊嘅羊咩咩啊！我冇得再抽㗎啦！佢嗰次喺荃灣買嗰盒700幾蚊，都係中得呢張羊咩咩，咁都要入卡數嘅，都攞翻20蚊嘅呢張。攞翻20蚊都好啊，好過。嗱，我話俾大家聽，首先呢一張其實都值錢嘅，我話俾大家不過要聽。問下觀眾點解呢包卡係值700幾蚊咧？咩700幾蚊啊？550。你買過一盒係700幾蚊，我知道。炒價，會仲有2包，我以為爭500幾都一包炒價嘅。啦。咁我哋嗰度 Last Magic 係啊！啦我都係拉。哇！我中咗羊羊。咁我肯定係 AR 喺我手上。唔會啊！AR 3張應該出晒啦，如果你仲有 AR 就真係爆倍啦。好㗎啦，你開咗好多包啦。係啊，呢我盒開咗13包啦，超過咗我預額啦，你已經。一見到人哋開卡就拆晒人哋嗰啲，點解我唔拆？爆唔爆到啦？爆唔到啦，係咩？好啦，咁俾大家睇一睇啊。啦，最後一包 Last Pack Magic，雖然真係 Last Pack Magic，因為有一張呢一個，係咩嚟啊？算係 Magic 咯都。哦，呢張係嗰隻。其實我話俾大家聽係算係 Magic 嚟㗎啦，因為 Last Pack 有機會連張 R 都冇嘅。等陣唔好抄咯，唔好抄，你擺起低，俾個下一個做嘢。我咪就係放入個盒入邊咯。影一影先，就係中咗呢啲啦。我今日嘅是日大獎同埋佢同埋佢 SR 同埋。竟然今次係嘅我最中意就係呢一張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。 Like and subscribe，好，我哋下集再同人哋拜拜啦。拜拜。拜拜。